都記得一次咧，就係去 X 位嘅，咁就喺西貢瞓下就覺得有啲臭味添嘅，跟住心諗我哋3個人唔通有人賴。我覺得如果大家想揀一個比較可信嘅睡袋啦，建議可以睇翻佢係咪真係有 IDFL 專門去測試一啲羽絨或者係一啲睡袋係咪真係達到佢哋嘅舒適溫度咁樣。大家好啊，咁我係下一社嘅社長 Winston。咁我一直以嚟都係經營緊一個戶外品牌啦。咁之前亦都有搞過一啲二手市集啊，一啲MYOG 嘅 workshop 啊。咁而家都有 keep 住去講下一啲遠距離嘅徒步啦，賣緊一啲保暖嘅用品咁樣。咁我第一次露營其實都講緊係15年前左右，其實嗰陣都唔算係露營。咁嗰陣時就年少氣盛啦，跟咗一啲教會咁樣啦，嗰陣時都玩得好堅嘅。佢哋話去3日2夜去蚺蛇尖咁樣，咁嗰陣時聽到哇覺得好有挑戰性喎，跟住就去啦。咁但係最後就真係發現係自己係真係唔係好搞得掂，最尾嗰日係好攰嘅。其實嗰陣時都未正式露營添，咁嗰陣係上到去蚺蛇尖嗰個標距柱，跟住係拎個睡袋瞓咗一晚。但係都好多謝嗰一次嘅，咁嗰次好彩係冇令到我驚咗露營，反而係我覺得哇原來香港係真係可以好靚喎！啊，突然間諗起我之後正式露係同其他人露，其實嗰陣時都係租嘅，喺藝城嗰度買一個蜥蜴仔，4人應該好多人都有經驗㗎啦，就200幾蚊啦。咁買完之後咧就東拼西湊咁樣湊到啲 gear，跟住就同2個 friend 一齊去露營咯。即係嗰陣時中學讀緊書啦，佢係幫我補化學嘅一個補數學啊物理咁樣。突然間問起大家都有興趣露營喎，就去咗鳳凰山咁樣。嗰陣時我負責帶嘢食嘅，跟住一蝦碌嘢就係我嗰陣咧，唔知有睇咗教育電視多啦，跟住心諗好似野餐咁樣，淨係帶啲雪芳蛋糕上山。跟住點知去到山頂，你知鳳凰山凍㗎嘛？即係就算係夏天都好啦。跟住我哋每個人食咗2包蛋糕，跟住唔夠2個鐘已經好肚餓。然之後啲人就問啦：喂，有冇其他嘢食啊？係啊，我哋係連 cook set 嗰啲都冇嘅。跟住就我哋好絕望嘅時候咧，咁啱咧就撞到隔離咧有班澳門人，佢喺澳門過嚟露營啦。跟住然之後佢哋犀利到係帶啲卡式爐啊，帶咗幾 pack 嗰啲啤酒啊，然之後見我哋即係幾個人啲飢寒交迫咁樣就問：喂，你食唔食嘢啊？咁樣梗係兩反應啦。嗰陣時就即刻狗衝過去，然之後就同佢哋吹下水啊，拗下水吹啊，跟住就一邊吹水一邊就唔覺意咁喺個爐度夾走幾嚿咁樣。係啊，都好多謝佢哋。如果唔係真係又係一個 bad trip 咁樣。點解你去親都係啲咁難嘅地方嘅？好難咩？因為嗰冇概念啊，你嗰下你冇概念你就唔知咩係難咩係易噶啦嘛，你淨係知哦好靚我要去。都記得一次咧，就係嗰陣時啱有概念去 X 位嘅，咁就喺西貢瞓嘅時候係好唔舒服嘅，因為嗰個係石灘嚟嘅，去到先知。跟住然之後咧瞓下就覺得有啲臭味添嘅，跟住心諗我哋3個人唔通有人瀨屎咁樣嗰啲啦。我摸下自己背脊，跟住發現咦點解有啲好似骨咁嘅嘢嘅？嗰下即係都有啲驚嘅，咁然之後咧就諗住冇理佢咧，就照瞓啦。點知都係瞓唔着，都係好臭，跟住有嘢揞住，係好唔舒服。然之後就的起心肝話，即係同啲 friend 講話咩？喂，不如我哋掀開隻營睇下咩嚟啦。跟住一掀開，嗰日哇，發現係條腐爛咗嘅魚嘅屍體。先知哇，點解咁臭啦？拎翻隻屍體，講緊已經係5、6點啦，已經係日出嘅時候，所以就成晚都冇得瞓咯。有一個 bad trip 咁樣，當係有個經驗啊，揀營你就小心啲，唔好是但就揾個地方瞓咁樣。哇！初頭用一啲返學背囊啊，打到佢爆晒啊，跟住然之後喺出面扣嗰啲睡袋啊，又扣食物啊咁嗰啲咯。咁之後慢慢有概念啦，跟住開始儲錢啊。喺又係藝城啦，買咗個背囊，咁又真係有背架嘅。嗰陣時已經第一次買，嗰一下就冇理到自己有幾重咯。嗰陣時我都係講緊40零50 kg 咁樣啦，但係我就買咗個60、70 lit 嘅背囊咁樣。一買之後咧就搞唔掂啦。你買咗70 lit，你冇理由唔擺啲嘢裝落去噶嘛。咁就越買越多，跟住買到係每次去露營都10幾、20幾 kg，然之後俾個 friend 笑你。
次次都帶緊個雪櫃上山咁樣。嗰陣時係誇張到係連嗰啲喺家品店賣嗰啲涼墊啊、咩萬金油啊，即係風扇又帶埋去啊，跟住孭到個人傷晒咁樣。之後慢慢就發現，咦，佢有孭咁多嘢翻嚟做咩咧？我去到咁辛苦，不如唔好去露營啦，屋企嘆冷氣好過啦咁樣。玩輕裝一嚟啦，就係見到一啲朋友佢開始玩嘅，咁我開頭都跟住佢哋啦。如果我真係要去翻比較遠嘅地方，即係可能分流啊，或者係長咀啊咁樣，咁我咪仲係可以孭住10幾 K， 同埋加上嗰陣時自己成日都會有慣性拗柴，開始諗點樣可以再輕啲啊咁樣，開始買一啲輕啲嘅型啦，換一套比較輕啲嘅曲 set 啦。睡袋啊，點樣可以再輕啲啦咁樣？覺得輕嘅係嗰隻型係咩啊？哦，正星好似叫咩風吟啊？雲雀啊，雲雀2啊，正星雲雀2咁樣嗰啲。咁嗰陣時唔係話好理解國外嗰啲大牌子出緊咩 model 嘅，跟住就見自己價錢又 afford 得到，跟住就試下買咁樣，咁又真係輕好多喎。再之前我記得係木高迪嘅 T2 啊，嗰陣時仲要讀緊大專啦，咁啲社區中心嗰啲帶露營嘅阿 Sir 講冇 budget 嘅話，你又想繼續露營，咁不如買呢一個啦，因為你係咁問中心借都唔係辦法噶嘛。睡袋我記得開始咧，好開始前咧係二手嗰陣時 Facebook 有啲露營嗰啲二手 gear 群組咧，咁嗰陣時係冇乜概念嘅，咁就總之記得啊嗰陣時喺西灣好凍啊。咁嗰陣時係好似500蚊買呢個負10度翻嚟，即係之後發現就冇可能去到負10度啦，你500蚊咁樣。咁但係開始去諗留意翻就係佢睡袋可以點樣再輕啲咁樣。佢嗰個羽絨嘅質量啦，同埋佢哋用嗰個布料嗰個單尼數定 D 嗰個數值啦，係咪好薄啊咁樣嗰啲？咁好老實講，真係搞咗個行一社嗰陣時，先至開始思考，因為嗰陣時先開始即係叫做又宣傳咁樣，但係又了解一下 Ultra 嘅文化啦，咁就開始同行山啦，同埋其他嘅山嘅朋友一齊露營，跟住就開始了解到即係原來有 Yamatomiji 嘅，原來有 CPAC 嘅，原來有咁多唔同嘅 Ultra 呢牌子嘅，同埋有個好處就係你可以瘋狂咁試嗰啲 gear 咯。我哋有一次試過就係喺東灣嗰度咧，就4-5張嗰啲垂直嘅牌子咁樣，跟住排晒一字排開，跟住然之後逐張瞓，咁我哋就真係知道邊一張係啱自己多啲。因為好多時上網睇嗰啲嘢，可能就幻想自己用得好美好啊嘛。咁我覺得呢一啲活動其實對於新手入坑或者係唔想買錯 gear 嘅話，係一個幾好嘅 idea 嚟嘅。咁其實都係一啲實際情況啦。咁嗰陣時疫情本身轉咗行又冇乜嘢撈咁樣，都諗緊喂，不如即係咪都冇嘢撈，咁不如撈翻試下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咁嗰陣時就即係好多謝三碗福俾我機會啦。咁我就膽粗粗咁試完佢哋啲飯之後咧，就再話會唔會試下嚟香港賣啊咁樣。咁嗰一下幾佩服自己，因為嗰陣時係要即係訂一個貨板嘅一個數量。咁但係其實嗰陣時係唔知道會唔會清得晒，因為冇人咁樣去賣嗰啲飯噶嘛。佢唔似一般 gear 你可以擺10年8年。咁嗰啲飯嗰陣時講緊係得9個月嘅咋，頭2-3個月賣唔到嘅話，咁你成個版嘅貨就可以唔要咁樣。但係嗰陣冇理咁多啦，即係咩都試咁樣，亦都好多謝我啲朋友支持啦。譬如阿Yama教啦，咁嗰陣時又幫手去諗個名啊，咁啊幫手整個 logo 啊，跟住先至可以推動件事快啲完成咯。咁其實而家我冇賣飯噶，主要都係賣翻睡袋，咁就 C2H3 一個台灣嘅牌子啦。當初認識佢咧都係經過朋友介紹嘅，本身就係自己諗住換睡袋，即係嗰一個負10零度但係500蚊嘅二手睡袋啦。跟住就開始揾下，揾到一個牌子係有少人識啲，但係佢又啲料好似幾好喎。跟住就真係自己膽粗粗買咗翻嚟，就用咗半年。跟住我諗都用咗成20零至50次咗啦，已經。即係我基本上係喺 office 又用啊，露營又用啊，瞓覺又用啊，凍嘅時候都拎出嚟用啊。咁就收一發現佢真係冇甩過嗰啲毛出嚟喎，因為之前買過嗰啲都好易甩嘅。咁同埋佢哋又真係有個證明，就係佢入咗一啲 IDFL 嘅實驗室去檢測佢哋嗰啲羽絨成分啊。
佢哋本身係咪真係有嗰個舒適溫度係達標咧咁樣。我嗰陣時睇到佢啲 report 詳細，咦點解嗰個咁正嘅品牌，但係冇人發現或者冇人去幫佢宣傳嘅，跟住就又係膽粗粗咁問下，咁就開始引入咗一個睡袋翻嚟，好托賴就大家都 so far 啦，都欣賞佢哋呢一個品牌嘅睡袋咯，基本上冇乜收到一啲唔好嘅 comment 咁樣。咁我當時係其實係帶個舒適溫度係-4度嘅睡袋嘅。點解咧？因為本身我睇咧，佢哋當時嘅天氣最低係0度，但係有時候咧係會係突然間再凍多幾度嘅。咁我係 for 嗰啲時間。點解會揀呢一種就唔揀 Creed 咧？係因為如果 Creed 嘅話咧，其實係好受呢一個睡墊嘅 R 值啦，或者係佢本身嘅質量好冇咧，係影響到你嗰個溫度係幾多嘅。一嚟佢係會比較準啲啦，二嚟就係佢會冇咁多嘢影響到佢嗰個溫度咯。第三就當然我自己係使用習慣啦，因為佢本身佢做得比較闊啲嘅，所以喺入邊即係可能我要比較轉身啊，或者係要喐下隻手啊，我都係有空間。但是同時我亦都有嘢包住，我就中意呢種感覺。暫時我哋而家新嗰啲咧，其實都會用咗一啲防止佢嗰啲邊位咧攝入去嘅拉鏈係啦。你喺個睡袋入邊，其實你知要做動作係唔方便嘅。咁你扯嘅時候好容易咧就扯到佢入邊一啲布啦。咁當然大家知 Ultra 咧有啲係特別薄㗎啦，所以咁樣其實對於你嗰個睡袋內容咧係有增強咗嘅，因為冇咁易攝完之後咧，你拉翻出嚟又會整甩啲線或者係整爆嗰一塊布咁。咁呢一啲都係近呢1年先有嘅。另外佢亦都有個位啦。咁我自己咧就最中意係擺眼鏡嘅。咁本身佢應該係擺手機，但係我覺得如果我呢個位仲擺手機咧，其實係有啲嘢揞住咗我自己，我就唔係咁舒服咯。咁我中意擺眼鏡嘅原因係因為我唔使一起身嘅時候，我要周圍揾眼鏡或者唔知個眼鏡擺喺邊度。我覺得如果大家想揀一個比較可信嘅睡袋啦咁我建議可以睇翻佢係咪真係有去一間叫 IDFL 嘅廠去做一個認證咁啦。咁呢個其實係啱好咧，就係琴日啊，佢老細過嚟香港咁啊，啱好咁啊俾我睇咁。即係其實 IDFL 呢個機構咧，其實就係全世界都有嘅。咁佢係專門去測試一啲羽絨或者係一啲睡袋係咪真係達到佢哋嘅舒適溫度咁樣嘅。佢喺美國啊，跟住歐洲啊、中國啊、台灣同埋越南，佢都係有個 lab 喺度嘅。咁佢咁啱就近期啦，就去咗台灣嗰個 lab 度檢測佢嗰啲羽絨咁樣，就係講緊佢嗰個羽絨嘅比例啦，即係譬如大家成日都會見到嘅95:5咁樣，係咪又真係好似係咁講，就係嗰個羽絨同埋嗰個絨嘅比例係嗰個程度咧？咁另外就係佢入邊嘅羽絨係咪好似係咁講，即係白鵝絨嘅？咁係咪其實入邊都會混咗一啲鴨絨、鵝絨咧？咁呢個報告都會出到。咁另外最重要嘅就係嗰個 feel power，即係嗰個蓬鬆度啦，應該講。係咪真係好似係咁講係850啊或者950咁樣啦？咁呢個報告都會提到，如果嗰一個公司佢係賣睡袋，咁佢係可以提供到啲報告嘅話，咁其實佢嘅說服力或者可信程度咧就會高好多咁樣。咁大家即係買睡袋嘅時候都可以留意下啲品牌會唔會有咁樣。呢個睡袋佢個羽絨嘅產地來源喺邊度？如果我呢一份啦，咁其實係講緊嚟緊會出嘅羽絨衫嘅，佢就係講緊喺意大利嗰度入口嘅原材料嘅話，咁就係一個白鵝絨咁樣咯。咁呢個就係佢嗰個 test 嗰個 number 咁啊，大家有需要嘅話，即係亦都可以去揾翻台灣啊，或者係網上面去睇翻呢一個實驗嘅結果咁樣嘅。